好，各位同學，咁我哋咧繼續翻到嚟呢一個西周封建嘅第二部分溫習啦。上一次咧第一部分嘅溫習咧就講咗所謂叫做宏觀嘅分封，即係咧第一次同埋第二次嘅分封目的啦，同埋一啲嘅內容。咁啊用啲乜嘢去記咧？三樣嘢嘅啫，就係第一就係平凡周室啦，平凡周室。咁啊第二就係呢一個處理殷商遺民勢力，同埋第三就係拓展東部勢力喎。好，咁跟住咧，然之後我哋咧第二部分，我哋其實係讀啲乜嘢咧？第二部分嘅就係當承接住上一次上一次我哋提及嘅嗰兩次分封咗一啲嘅諸侯喺嗰啲嘅土地自己去管理嘅時候，究竟嗰啲嘅諸侯點樣管理佢哋嘅嗰個諸侯國咧？呢一個咧就正正就係第二 part 我哋要讀嘅就係嗰啲微觀嘅手段。微觀嘅手段，好嗱，呢一個微觀手段咧，其實就係講緊成個嘅封建制度嘅內容。好，封建制度嘅內容，首先我哋提及嘅就係封建制度內容上面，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要提及就係建立一個完整嘅階級制度，建立一套完整嘅階級制度，即係話邊個係主人，邊個係僕人，我哋要搞清楚先。係嘛？我哋要搞清楚就係你要聽邊個嘅話，而佢又要聽邊個嘅話，所以咧，我哋會見到就係右手邊呢一個好常見嘅金字塔嘅一個社會階級嘅模式啦。咁啊，最頂層咧就係天子，跟住諸侯、卿大夫、士，跟住平民。諸侯入面仲會分五級：公、侯、伯、子、男。OK，好，跟住咧，然之後我哋睇啦，成個嘅封建制度咧，第一個核心就係嗱，當啱啱我哋提及過嘅情況就係，喂，你訂立咗天子、諸侯、卿大夫、士、平民呢五個所謂叫做階級嘅時候咧，你首先要睇清楚就係究竟你點樣去令到大家都明白邊個先係主人。咁咧最高級嘅嗰兩個咧，其實佢哋就要做個榜樣啦。咩榜樣咧？就係佢哋其實即係天子同埋諸侯，即係公侯伯子男呢五個階級嘅五個層級嘅呢一個嘅諸侯咧，佢哋點樣同天子負責咧？佢哋有啲乜嘢嘅責任咧？同埋佢哋同天子嘅嗰個差異係啲乜嘢咧？呢個就顯示咗就係邊個係主人同埋邊個係僕人之間嘅關係。所以咧，大家留意就係我哋咧睇呢一個嘅主人同埋僕人咧，我哋就要睇就係究竟邊個擁有資源同埋擁有權力、政治力量啊、軍事力量啊、資源力啊、經濟力量最多，其實嗰個咪就係最大咯，係嘛？咁我哋睇一睇啦，就係喺呢一個西周封建入面咧，其實佢係透過一啲土地啦，大家會見到嘅，OK，咁透過土地啦、命卿啦、軍隊啦，去令到大家明白嘅就係，天子同埋諸侯咧，其實之間嘅差異咧就係咁樣啦。好，天子擁有幾多土地啊？天子擁有嘅土地咧有個特別嘅名嘅，嗰個名咧就叫做王畿。OK，王畿，咁大家記得啦。咁咧佢就方千里啦，佢係方千里。咁去到諸侯啦，嗱最頂級嘅諸侯公侯咧，都只有100里。你會見到咧係差幾多倍咧？哇，係差咗10倍喎！你記唔記得？一個方千里，另嗰個即係諸侯嘅最頂級嗰個已經係得返100里。所以其實你會如果你用一個好簡單嘅數學嘅理解去睇嘅就係10個公嘅即係嗰個公爵啊，即係嗰個公爵最高一級嘅諸侯，先至能夠同一個天子去做一個嘅平衡對比，係嘛？更何況佢講到就係下面子啊、男嗰啲啦。好，跟住另外啦，另外嘅就係命卿。命卿其實講緊啲咩咧？命卿其實就係講緊任官。命卿就係講緊任官，即係究竟佢哋諸侯國嘅官員係邊個有權力去叫嗰啲嘅人去做官咧？係嘛？即係等於一樣嘢就係我而家好大權力啦，我可以叫我自己某一啲人，我安插一啲人落去咧，就係去做嗰啲官。咁嗰啲人咪就係我嘅人咯。嗱，所以咧喺呢個位咧，你就會見到啦，就係天子咧有幾多人可以去命咧？咁當然咧，天子自己土地就全部自己命晒㗎啦，因為當其實係即係嗰個六卿嘅情況啦。好，跟住咧，然之後諸侯啦，諸侯咧就係三卿，跟住二卿，跟住二卿啦。咁大家留意一樣嘢就係三卿、二卿、二卿咧，其實入面仲會分嘅就係究竟係咪全部都係天子任命啦？究竟有邊個其實唔係天子任命啊？嗱，呢個咧大家睇翻書或者大家睇翻之前嘅筆記可以見到嘅。OK，嗱，呢個只不過係一個簡單嘅整理嘅啫。好，跟住去到第三咧就係軍隊，軍隊好，軍隊咧我哋見到陸軍、三軍、二軍、一軍。好嗱，陸軍、三軍、二軍、一軍，一軍幾多人咧？一軍12500人。OK，咁樣就為之一軍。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啦，嗱，兩個嘅公爵
先至夠一個天子嘅陸軍打，係嘛？即係我哋講緊夠打就係只不過係講緊個人數平衡嘅啫喎。但係至於大家嗰個嘅資源啊嗰方面嘅東西咧，其實呢個再要另計啦。好，另外一樣嘢就係大家留意嘅就係土地啊、明興啊、軍隊啦，其實就係講緊啲乜嘢咧？其實就係 exactly 係講緊一啲所謂叫做嗱，你有多啲土地，其實代表啲乜嘢咧？代表你有多啲嘅農田。喺以前古代中國嚟講就係多啲農田，所以咧呢啲嘅農田咧其實就係講啲咩？講緊一啲所謂叫做經濟嘅力量。OK，好，跟住然之後啦，呢一個咧就係明興咧，其實就係講緊嗰個政治嘅力量，係咪？好，跟住咧，然之後呢一個咧係講緊嗰個軍事嘅力量。軍事嘅力量，嗱，你會見到嘅就係嗱，透過土地啦，嗱，你多啲嘅農田咧，其實你就自不然會多啲人啦，多啲人咧，其實你亦都會變成啲乜嘢？變成一啲嘅軍事力量。所以咧，正正就係透過一啲嘅封地啦，透過明興啦，透過軍隊咧，去確立啲乜嘢？確立咗就係，咦，天子係主，而諸侯係從屬嘅關係。即係主從嘅關係。好，咁啊，你可能會即係各位同學可能會問啊，就係嗱，如果我哋就咁照呢個表嚟睇嘅話咧，其實如果公侯佢哋即係嗰啲諸侯啊一齊去夾埋夾粉打低個天子，咁啊天子都只不過係方千里同埋陸軍嘅啫，咁我哋公侯伯子男加埋幾十個封國，係嘛？咁都有幾十軍喎，係嘛？嗱，你諗一諗得簡單，但係我哋仲會有另外一套嘅，即係另外一套嘅所謂叫做責任咧，去令到就係天子同埋諸侯之間咧，係會有一個好鞏固或者即係喺確立階級上面咧，會有一個好好嘅一個嘅借鏡嘅。好，分別係啲咩咧？就係呢幾個啦，就係嗱，天子咧，其實佢要成為一個天子咧，佢有啲嘅責任嘅，即係等於一樣嘢就係，喂，你皇帝都有責任啦，係嘛？即係如果我哋掟翻落嚟學校嘅教育嚟講，就係，喂，你班主任有責任噶嘛，你校長有責任噶嘛。好，而呢一個嘅諸侯咧，諸侯其實佢都有佢嘅責任嘅，佢都有佢嘅責任。嗱，呢個咧就係嗰個秦首啦、朝貢、納貢同埋秦王。好，咩叫做秦首、朝貢、朝貢、朝貢、納貢同埋秦王咧？秦首咧就係等於啲咩咧？秦首就係等於就係，喂，我作為一個天子，我封咗啲土地俾你啦。其實你做得好唔好咧，我唔知㗎喎，我要同佢做一個評核㗎嘛。所以咧，我哋就要做秦首啦。秦首就係得閒咧落街睇下究竟嗰啲嘅諸侯國究竟佢哋做得好唔好咧？等於啲咩咧？等於你哋成日都聽就係佢以前咧古代中國咧嗰啲皇帝微服私訪啊，即係唔係大搖大擺落嚟嘅，咁啊，但係咧就會係佢有啲方法咧，就係落到你個區咧，就去視察下你嘅民情。好，咁佢咧巡守嘅時候咧，佢就會點樣啊？佢就會見到就係，如果你做得好嘅話咧，佢就會賞賜你，可能俾多啲嘅土地你啦，或者可能俾一啲嘅獎品你啦。另外，如果你做得唔好嘅話咧，咁佢會點啊？佢會罰你，佢可能會沒收你一啲嘅土地嘅，係嘛？好，跟住咧，然之後咯，咁所以咧呢一個就係天子嘅責任啦。好，嗱，至於呢一個嘅諸侯嘅責任咧，就有三大類嘅，三大類。好，第一就係朝貢，朝貢啦。朝貢即係咩意思咧？朝貢即係話等於你當一個例子啦，即係一個借嚟用嘅一個例子啦，就係好似我哋行政長官林鄭月娥，佢周不時3-5個月咧，佢就會翻大陸咧去見一見習主席㗎啦。咁見嘅時候咧就會話我而家咧管治到香港點樣啊？咁啦。OK，嗱呢一個咧就係叫做朝貢，即係等於啲咩？等於嘅就係好似就係一種面聖咁樣。OK，等於面聖，要述職啊，我哋叫做 OK 述職，即係今時今日嘅講法叫做述職啦。係嘛？跟住嗱，你翻去揾習主席述職，你翻去揾天子述職嘅時候，你會唔會兩手揈揈啊？你唔會兩手揈揈啊？你都會買梳蕉，買個果籃去探一探天子老人家啊嘛。所以咧要納貢嘅。嗱，嗰啲納貢嘅東西咧，通常係啲咩咧？通常嗱，以前咧未有紙幣啊嘛，係咪？以前即係如果你而家咧就係你帶一箱銀紙翻去，哇嗱咁樣送俾你嘅，係嘛？OK，以前咧就係帶啲土產。OK，或者咧帶啲獸皮
係嘛？收皮，即係話啊，你哋打獵好叻啊，即係好強啊，你嘅軍事。好，跟住咧，另外就係秦王啦。哇，秦王咧好特別嘅，秦王好特別。咁啊，秦王特別嘅地方係咩咧？就係亦都係解決咗，就係啱啱有同學，即係啱啱應該即係如果有同學醒嘅話咧，就會覺得就係，因為我哋集齊10幾個諸侯一齊打過去天子，咁天子咪唔夠打咯。好，秦王咧即係咩意思咧？秦王就係如果天子 OK 被其他嘅諸侯攻擊嘅話咧，大家一齊要夾份打天子嗰個嘅諸侯。嗱，呢個就叫做秦王啦，即係講乜嘢啊？講緊嘅就係哦，你要保護天子，係嘛？嗱，有咗呢一個即係秦王嘅一個嘅責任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嘅就係冇一個諸侯夠膽喐手住嘅，因為點解啊？通常第一個喐手咧，就第一個俾人哋剿滅，係嘛？所以咧，大家留意一樣嘢就係，即係槍打出頭鳥咧，其實就係呢個意思啊，就係喂，有呢個秦王嘅責任，就係個個都唔敢喐手，除非個天子好過分，係嘛？天子如果唔係做到極過分嘅話咧，極度唔得民心嘅話咧，基本上啲諸侯都冇能力可以去反對個天子，亦都係冇能力去征伐個天子嘅。喺呢一個所謂叫做確立階級嘅層面上面，好嗱，確立咗啦，點樣去鞏固咧？呢一樣嘢先至係更加困難，所以咧，大家留意就係西周封建咧，佢有另外即係有一個核心就係講啲咩？就係佢啲父行嘅制度，即係話啊，你確立咗呢一個制度之後咧，究竟點樣去乜嘢啊？點樣去鞏固啦，同埋延續落去，係嘛？寫得唔好啊呢個字，OK，好，點樣去延續落去？嗱，呢個先至係一個學問啊，係嘛？呢個先至係一個有深度嘅一個嘅問題，話你確立咗呢一樣嘢之後，究竟後世嘅人或者你下一代，甚至下下一代再下一代，點樣去延伸同埋延續？令到你所設立嘅封建制度能夠好鞏固咁樣去延續落去咧，嗱、呢個先係重點啊！好咁咧，所以咧有3嚿嘢啦，第一嚿嗱，大家見到我寫咗啦已經，好，第一嚿就係宗法制度啦，第二嚿就係禮樂制度，第三嚿就係呢一個井田制度。好嗱，我哋咧好快咁樣去重溫呢3個父行制度啊！好，宗法制度好簡單嘅啫，宗法制度咧就係講緊啲咩咧？講緊嘅就係喂大宗小宗係嘛？大宗小宗，咩叫做大宗？咩叫做小宗咧？就係長子的長子就係大宗，其他儒庶子就係小宗。OK， 大家記得嗰句就係咩？天子咧就係天下嘅大宗，係嘛？咁咧我哋又要攞翻呢一個所謂叫做階級表出嚟啦。啊，大家留意一樣嘢就係嗱，如果佢係的長子嘅話，佢咪繼續做天子咯，係嘛？但係如果佢係儒庶子，即係次子開始咧，咁佢就會降級成為諸侯。OK， 大家明唔明白啊？即係話長子就繼續，次子就降級。OK， 即係話咧，呢一度大家可以寫低呢一個，佢係長子，即係大宗嘅話咧，佢就會繼承。寫得好核突添。OK， 好，佢就會繼承。好，咁啊，次子即係小宗開始啦，佢就會係降級啦，佢就會降級。咁啊，一級一級咁樣降落去嘅啫，即係話咧即係如果你係天子嘅次子嘅話，咁你咪會變成諸侯咯。咁如果嗰個嘅諸侯佢嘅第二個仔開始，佢咪係降落去卿大夫啦，到最終就係降落去平民。OK， 到最終降落去平民。所以咧呢個嘅宗法制度其實係講啲乜嘢咧？講緊嘅就係其實就係講緊一個所謂叫做繼承權，係嘛？我哋啱啱提到啲乜嘢？提到嘅就係究竟呢個制度可以點樣鞏固落去啊嘛？我直接寫簡體呢個字。OK， 好嗱，我哋會見到咧就係繼承權嘅嗰個情況嗱。繼承權咧，你唔好覺得好小兒科，因為點解咧？即係你見到成個中國嘅古代社會，甚至去到現代社會，即係中國人嘅社會咧，其實都好興講啲咩？講緊嘅就係嗰啲遺產點樣分啊？係嘛？OK，咁
一傾起遺產點樣分嘅時候咧，就會點啊？就會打交，就會打官司。即係今時今日我哋會打官司啊！大家見到嗰啲何鴻燊去世之後咧，跟住佢嗰幾房人咧就喺度打官司，就係呢一筆錢應該係我嘅，嗰層樓應該係我嘅，嗰一個遺產應該係我嘅，係嘛？嗱，宗法制度咧，嗱你見到古代中國人嘅智慧啊，佢已經知道就係爭家產好煩。係咪爭家產會令到啲乜嘢？令到國家會有動搖，係嘛？你一個家庭嘅爭家產咧，當然唔會令到國家動搖啦。但係你諗下喎，如果係天子嗰個嘅家庭爭家產嘅時候，咁多嘅王子一齊喺度打嚟打去，咁你個國家咪會冧咯。所以咧，聰明嘅西周嘅封建，即係設立呢一個制度嘅人咧，佢就已經諗好咗啦，就係大家唔需要再為任何嘅繼承權去爭執，係嘛？天生你係嫡長子，你就會繼續做天子，係嘛？我哋係講緊嗰個命運，我哋講緊個命運。所以咧，其實某程度上其實宗法制度係杜絕咗所有嘅嗰啲繼承權嘅紛爭，即係話延續落去下一代嘅時候咧，咁啊大家唔好嘈，唔使爭，我哋睇翻個家譜，邊個係嫡長子咪邊個繼續做落去咯。係嘛？邊個夠膽出聲反對嘅時候就鋸咗佢。好，就係咁簡單。好，跟住咧，然之後啦，第二呢一個禮樂制度，禮樂制度大家喺度讀嘅時候咧，會覺得就係，咦，點解其實會關呢個鞏固封建制度事咧？因為其實好簡單，其實佢係一種啲乜嘢？一種所謂叫做日常生活嘅習慣養成，即係等於啲乜嘢啊？你平時聽開啲咩歌啊？可能你平時聽開陳奕迅，或者可能你平時聽開而家最興係咩？嗰個咩姜濤啊，係嘛？或者你平時聽開姜濤嘅時候咧，你可能會覺得就係姜濤嘅所有嗰啲行徑啊，或者所有嘅嗰啲歌啊，你都好熟悉啦，係嘛？你會覺得就係我就係呢個聽姜濤歌嘅人嚟嘅，係嘛？大家會分咗一啲唔同嘅一個嘅階級或者一啲嘅年齡層級㗎嘛。好嗱，禮樂制度咧，其實就係幫助去鞏固成個封建制度。禮樂，我哋就係會分咗做兩類嘅。第一就係禮儀，禮儀咧，你一定要背嘅其中一句古文咧，就係禮不下庶人而刑不上大夫。禮咧係唔會對庶人去做嘅，但係庶人係需要知道禮，因為佢向上，佢只有向上嘅層級，佢唔會有向下嘅層級，所以佢要對所有人都要去行禮。但係禮呢一樣嘢咧，係唔需要對庶人去做。好，而刑罰啦，刑罰呢一樣嘢係唔會去到大夫以上嘅層級。OK，嗱，大家明白呢個咁嘅嘢啦。好，咁咧五禮係咩咧？就係吉凶軍崩家啦。咁嗰啲喪葬啊，嗰啲嘅婚嫁啊，呢五禮其實就係當其時封建制度一個最常聽到嘅嗰個嘅禮儀嘅嗰個典章制度啦。OK，咁咧你會見到就係嗱，詳細嘅內容自己睇翻書或者筆記啊。好，咁我哋會見到啦。嗱，我哋會見到咧就係樂嗰方面啦。嗱，樂嗰方面係值得講多少少，即係令到你哋會加深印象。樂咧就係講緊就係大家咧即係你要奏樂噶嘛，你要有一隊樂隊噶嘛，係嘛？咁嗰隊樂隊嘅規模有幾大啦？嗱，天字咧好似紅館咁樣，我有4面台嘅。OK，有4面台嘅。好，咁諸侯咧佢少一面，咁3列啦。OK，咁咧呢一個咧就係2列啦。OK，呢一個咧就係單列。嗱，大家會見到係4、3、2、1，係嘛？4、3、2、1，咁你就會見到就係天子咧就可以聽呢一個環迴立體聲交響樂，係嘛？佢 HiFi 唔知8.1定9.0嗰啲啦。好，跟住咧去到諸侯咧就減佢一面，好，跟住卿大夫再減佢一面，跟住士咧就減佢一面。好，你可能會問平民咧，OK，平民係冇資格聽音樂嘅，係嘛？平民沒有任何資格聽音樂，佢只有一個資格係咩啊？佢係彈奏音樂俾人，係嘛？佢冇資格聽音樂。好，跟住去到舞蹈啦。嗱，舞蹈咧，我哋成日都講就係要有人跳舞噶嘛，係嘛？樂咧要有人奏，舞要有人跳舞。咁天子咧可以觀賞幾多人嘅跳舞咧？觀賞嘅就係8×8 64個舞女跳舞。諸侯咧就係點樣？嗱，呢度係考數學㗎。OK， 6×6就幾多？36。卿大夫係幾多？4×4就16。好，跟住士咧係點樣啊？2×2就餘4，係嘛？嗱，你會見到咧，就係從個人數嗱，其實呢一個係講緊啲咩咧？講緊嗰個儀式
嘅嗰個規模啊，各位同學，佢儀式嘅規模。從個儀式規模你就已經可以知道，就係呢一個咁大陣仗嘅儀式或者呢一個嘅樂隊咧，其實係為咗邊個而去做㗎？咪就係為咗天子咯。所以咧，各位同學留意嘅就係點解呢一個嘅禮樂制度會成為封建制度嘅其中一個鞏固嘅父行制度咧？就係因為要培養，就係每一個人民都知道呢一個咁嘅規模係邊個先至有資格享有，同埋乜嘢人係冇資格享有啲乜嘢。呢個其實就係等於就係、你而家其實可能睇新聞都會見到嘅就係、咦點解對一個嘅咁嘅級別嘅官員要用嗰個級別嘅接待嘅制度咧？嗱，大家會發現一樣嘢就係、我哋就算係平民，即係普通嘅市民咧，我哋都會有陣時會對呢一樣嘢其實係好有一個sense 或者好有一個嘅意識啊，就係點解佢係呢一個咁嘅級別，但係佢有一啲好高嘅一啲嘅級別嘅待遇咧，係嘛？咁所以其實呢一樣嘢，你會見到就係禮儀或者我哋叫做禮樂制度咧，其實就係等於啲咩啊？等於我哋去界定嗰個階級嘅一個好好嘅一個工具，係嘛？佢有咁嘅資格去聽呢啲音樂，因為點解啊？因為佢有咁嘅身份咯。係咪？好，跟住然之後我哋嗱呢一個就係禮樂制度啦，日常生活嘅習慣養成啦。OK，好，跟住咧去到最後啦，即係時間咧可能用咗好多啊。好，井田制度就好簡單嘅啫。井田制度咧其實就係講緊嗱你畫個井字啦，井字過三關就個個都玩過㗎啦。咁啊井田制度就係將一塊田分咗做井字嘅9份。好，中間點樣啊？中間呢一塊公田咧係邊個㗎？中間呢一個嘅公田咧，係屬於個貴族嘅。好，至於隔離呢啲嘅私田咧，全部都係邊啲人啊？全部都係平民嚟嘅。OK，好，咁啊有一個嘅準則嘅，個準則就係大家留意一樣嘢，就係呢啲咁嘅平民嘅所謂叫做私田咧，其實只不過係擁有一個權力，嗰個權力係咩咧？唔係擁有權，並不是擁有權啊，各位同學，係唔係講緊擁有權？而係講緊啲乜嘢？講緊使用權啫，即係佢只係有使用權，佢淨係可以用，但係佢就唔代表佢擁有。嗱，唔代表擁有，即係講啲咩？講緊就係不能買賣，各位同學，係嘛？我淨係用嘅咋，負責係啊。如果你問我要買呢一笪田，sorry 啊，我唔擁有，我淨係得用呢一個咁嘅權力嘅啫。好，咁咧。大家留意一樣嘢就係有一個準則嘅，個準則係咩咧？就係大家要耕，OK，我係一個平民，我有呢笪田嘅時候咧，我要耕我自己呢笪田之前，我哋呢8個 OK，即係我哋8個平民，我哋呢8個平民一齊要合力點樣啊？合力耕咗中間呢一塊公田先，OK，耕咗阿公呢一份有收成啦，收成咧就係俾貴族。好，搞掂晒呢笪田，大家完成咗中間呢一個公田嘅責任之後咧，跟住大家各自翻去，去耕自己嗰笪田，得唔得啊？所以咧，貴族係唔使耕田㗎，但係平民就要幫貴族耕咗貴族嗰塊田先。好，咁所以咧，你可以講嘅係啲咩？你可以講嘅就係從好個方面諗咧，OK，從好個方面諗。呢一個井田制度係點樣啊？呢個井田制度其實就係為咗嗰啲嘅人民去製產啊嘛，係嘛？為民製產，就係你真係俾佢哋去自己種嘢食嘅，自給自足嘅佢哋，係嘛？中國古代嚟講，即係其實點解會叛亂咧？就係因為冇嘢食嘅啫。佢哋唔到冇嘢食咧，佢哋係唔會叛亂㗎。就算你對佢幾差都好，只要你餵飽飯佢食咧，佢哋係會好忠心咁樣聽你講㗎。係嘛？你會發覺中國人嘅社會就係咁樣，咁所以咧，井田制度係好容易點樣處理咗，就係嗰啲人民嘅怨氣。佢第一就係最好嘅就係佢為民製產，能夠點樣令到嗰啲人民自給自足。但係唔好嘅地方係咩咧？唔好嘅地方其實亦都係講啲乜嘢？講緊嘅就係呢個其實咪就係確立嗰個階級咯，階級嘅確立。係嘛？確立一個啲點解透過井田制度去確立階級咧？就係大家要一齊耕咗中間嗰塊公田先至可以幫自己去耕自己塊私田。
呢個咪就係講緊啲咩？講緊嘅就係你要幫阿公，你要幫阿公耕咗先。呢個咪就係階級嘅確立咯，係嘛？嗱，所以咧去到呢一度，我可能時間用咗，可能都唔知係咪有冇20分鐘啊？之後要睇翻。嗱，去到呢一度咧，你就會發現啦，就係確立一個階級，由本身封建制度開始啦，決定咗大家個資源力量啦、經濟力量、政治力量、軍事力量啦，咁啊有一啲嘅責任去確保大家會遵從呢一套嘅制度啦，呢一個嘅階級嘅確立啦。好，跟住咧3套嘅父行制度就係點樣去延續同埋鞏固啊？咁啊宗法制度啦，係咪解決繼承權之間嘅爭議啦？係咪確立大家之間嘅關係啦？好，第二就係禮樂制度，就係令到大家日常生活行過聽到係嘛見到嘅時候，你都會去自不覺地潛移默化地嗱，呢一度要特別去寫啊。呢個其實某程度上係潛移默化，其實係洗嗰啲平民嘅腦啊，係嘛？潛移默化令到啲人都覺得天子就係有呢個資格係嘛去享受呢啲音樂嘅係嘛？你係一個平民你就冇資格享受呢啲音樂，你去跳舞啦，你去彈奏樂器啦。係嘛？好，跟住咧，去到井田制度就係咁都要食嘢噶嘛，都要有一啲嘅經濟資源噶嘛，就係大家要幫貴族耕咗田先，係嘛？之後先至幫自己耕田。呢個其實就係講啲咩？講緊嘅就係貴族同埋平民之間嗰個嘅主從嘅嗰個階級差異，主從階級差異。OK，好嗱，去到呢一度咧，咁我就停喺呢一度先。咁咧之後嗰啲題目啊，嗰啲嗱呢啲其實我而家同大家溫咧係溫啲概念嘢嘅啫。去到做題目嘅時候咧，先至見真章，先至見真章。OK，好呢一度咧，咁我。